咁今日咧就想講呢一個 Chrome 入邊各個唔同有用嘅 extension 嘅。咁譬如話，有時我哋即係要睇一啲簡體字嘅網頁咁樣啦，咁你見到好多簡體字嘅，咁有時會睇唔明噶嘛，或者睇得冇咁舒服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叫做同文堂嘅 extension 啦。咁樣只要我哋去撳一個掣咧，咁佢就會將所有簡體字就變咗係繁體字噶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去校一啲嘅 setting 嘅，譬如話我哋去翻 option 嗰度揀翻我哋係即係 convert to 呢一個嘅 traditional 嘅automatically 啦。咁揀完之後咧，跟住 save 低佢。咁咧，如果我哋去 reload 呢個 page 嘅話咧，當佢 reload 完咧，咁佢就會即係將所有簡體字就自動咁樣變做繁體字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同文堂喺 Chrome 入邊嘅 extension。